今次介紹單位係坑口富寧花園，一個495尺兩房單位。單位有企理嘅裝修，入到嚟有個玄關，擺咗一個鞋櫃，其實都非常之見使，保養亦都好新淨。依家我哋往前睇一睇返客飯廳位置，擺咗餐台，另外亦都梳化做咗有個電視機櫃。睇一睇返房間啦，房間做咗2組櫃同埋上下架床，都非常之寬敞，同埋採光度亦都非常之足夠㗎。單位係四四正正，非常之實用嘅。依家我哋再望一望返廚房方面啦，廚房亦都翻新過晒，你會見到呢，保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依家往前睇一睇返主人房嘅佈局啊！嗱，我哋依家睇返出邊望返出去個景觀呢，都係好開揚嘅。前邊呢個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方面擺咗雙人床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同埋亦都做咗一組嘅櫃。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夠。而家往前睇一睇返個洗手間，改咗企缸，非常之方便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隨時聯絡我約睇啊！